超嗰啲 driver 嗰啲司機啊，哇大佬人工好勁噶咯喎，仲勁過醫生喎，有啲機會成1倍喎，你仲要加人工。聽落去咧，好似有少少好似香港同深圳或者係叫做大灣區嘅生活一樣，好似揾食你梗係翻香港啦，咁但係如果你話退休或者係放假，你就走咗去大灣區啦，咁會唔會英國同歐洲大陸嗰啲狀態都係咁咧？都係噶啦。喂，你去有啲人避稅就去做 barter，即係直布羅陀啦。咁有啲人就而家冇咗個歐盟啊嘛，而家就有啲人咧真係走咗去直布羅陀，佢有隻姜士啊，即係呢啲地方咧嘅避稅天堂咧，都係英國屬土喎，就黐住法國㗎。咁有嗯，啲人咧就即係當係去離島咯，當我哋去啊，離島咯嚇。咁佢哋如果尤其是咧有啲咁嘅，而家火車又方便咗，啲直通火車啲 Eurostar 咧，一直坐火車咧，就有甚至乎有時咧時間慳啲啊，平過搭飛機啊，去 Amsterdam 啊、阿姆斯特丹啊，去甚至乎去歐洲啊咁坐Eurostar 咧都方便嘅。咁我諗英國人咧個個人啲人工又唔係好高嘅，好平均嗯，嘅。你只可以話佢好平均，佢唔係話特別，佢唔係少係不足，但係就平均。咁啊，當然咧最近好興啦，啲人就興咩咧？就係嗰啲火車啊，嗰啲 tube 咧罷工啊。嗰啲人話嗯，有冇搞錯啊？你嗰啲爭嗰啲地鐵，即係地鐵啦，我哋叫地鐵啦，tube 嗰啲 driver 嗰啲司機啊，哇大佬人工好勁噶咯喎，仲勁過醫生喎，有啲機會成1倍喎，你仲要加人工。咁收尾我話喂，你自己坐下地鐵你都知啦，由朝到晚都喺條隧道嗰度咧，其實咧嗰啲人工係一啲叫做補償費嚟㗎，真係啊，你係你知好辛苦誒，啊，倫敦嘅地鐵咧有啲咧就冇點講啊，冇冷氣嘅。咁但嗯，係而家聽講咧開始咧就設計到啦，即係好窄嘅隧道裏邊咧都開始有啲冷氣啦。咁有啲車廂開始換啦，咁呢啲都係一啲好啲嘅嘢咯。但係我覺得成個經濟氣氛都係差啲嘅，經濟氣嗯。氛差啲係啊。我妹都喺曼城住啦，佢都間唔中都同佢傾偈，佢都話即係一到暑假一得閒，佢就走咗去歐洲嗰邊玩啊。咁我覺得真係有啲似香港同深圳或者係叫大灣區嘅狀態咯。即係正如你所講，雖然嗰個收入係比較平均啲，但係使錢又好似翻歐洲大陸嗰啲地方嗰度又好似好使啲咁樣啊。咁就係啊。形成咗一個好有趣嘅關係，好似歐洲大陸就係英國嘅後花園咁樣。咁但係就對我哋香港人嚟講咧，尤其是嗰移咗民去英國嗰一紮人咧，咁佢哋去歐洲咧，對的確咧係非常之，即係點講啊，係好唔同啊個氣氛。你點解咧？去幾嗱個氣氛，你知係個文化氣氛啊。誒，葡萄牙同西班牙唔同，飲食啊，個景觀啊，跟住咧同意大利又唔同，同法國又唔同。佢就算咁嘅地方咧，佢即係當然啦，等於湖南菜啊，誒遼寧菜啊，咁上海菜啊，咁都好多好四多分別。川菜啊嘛，但係喺歐洲咧，佢哋即係對於我哋嚟講啦，都係唔同語言咧，就好似好遠咁噶嘛。但係咧去到英國之後咧，去呢啲地方咁近咧，佢就覺得哇，好似好抵咁啊！咁咁啊我唔知係，啊，或者你住耐咗，你就會覺得厭咯。但係而家咧都係好新鮮，不過我周圍走噶啦。但係我去到一啲唔係，同嘅國家咧，佢嘅建築物啊，佢飲食咧，佢真係好唔同啊！法國人咧好招積嘅，佢嗯，哋食個三文治咧都真係好食啲嘅喎。係啦，喺英國咧啲人唔識食嘢噶嘛。啊，好彩嗰陣時入歐之後咧，好多東歐人啊、波蘭啊、其他法國人都去咗嗰度做嘢，就即係打拼天下。咁啊，飲食文化豐富咗，